上集講到都唔知你講乜，保安咪就係保安咯，總之要做世界第一嘅保安。好，搞掂啦，冇問題嘅話可以翻去噶啦，有任務嘅時候就會 call 你噶啦。咁就完啦。咁制服咧，你未派俾我。我哋冇制服噶喎，根據任務着翻啱嘅衫就得噶啦。哦，咁咪即係便衣保安。你都係翻去等消息啦，到時我任務會清你噶啦。係咧，你哋有冇宿舍提供俾我住嘅？我冇錢搭車，所以冇。咁你可唔可以借10蚊俾我搭車翻屋企啊？好啦。成個世界清靜晒。哇，阿雲，乜你買咗咁多嘢嘅？你中咗六合彩啊？係啊，原來嗰度咧唔包住宿噶，所以我又過嚟投靠你啦。你都知啦，家務助理冇乜錢賺嘅啫嘛，所以我相信作為同樣喺保安之道轉完嘅同志，你一定會收留我嘅。屌！